大家好啊，我係阿奕啊，歡迎大家翻到嚟啦。咁啊，今日咧繼續翻到嚟咧，繼續我哋 Minecraft Week 啦。咁啊，今個禮拜咧話明係 Minecraft 啊嘛，咁所以咧咁我就揾咗啲好得意嘅商品啊，咁啊呢個其中一個，不過呢個舊嘅，我就唔同大家介紹啦，因為其實我 IG 啊、Facebook 啊我都有 po 過嘅關於我哋呢啲舊嘅商品啊。咁啊，為咗今個禮拜咧，咁就專登喺 Amazon 啦同埋淘寶咧，咁啊訂咗一啲 Minecraft 嘅商品翻嚟嘅。咁啊，當然係淘寶嘅先到啦，因為當然係近啲 Amazon 嗰個就係好似喺美國寄緊嚟啊，咁啊未到嘅。今日咧就同大家開下箱啊，咁啊唔係呢個嘅，我準備有一個咧非常之特別嘅 Minecraft 箱啊。等陣先呢邊。呢個箱咧，大家都應該見過㗎啦。咁就係一個咧咁樣嘅箱，我哋放喺度係非常之重嘅。咁但係咧呢個箱我哋之前同大家咁啊睇過㗎，喺 Facebook 同 IG。咁但係咧裡面嘅嘢咧咁啊當然係未睇過啦。咁所以咧咁啊依家咧就同大家開下箱咧，咁啊睇下裡面有啲咩啦。會，哎呀，開唔到箱添，個箱棘住咗。啊得啦，會，我哋係咪應該要配翻個聲啊？會，唔係嗰個咩聲嚟㗎？係啦，唔該阿成。咁我哋咧咁啊開咗呢個咁嘅箱出嚟之後咧，咁我哋裏面咧咁就訂咗幾個咧非常之得意嘅嘢，咁我哋睇下有啲咩先。咁啊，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咩嘅咧？就一個非常之大嘅膠袋啦，然之後跟住我哋拆開佢。我估大家咧一開始就睇到佢係咩嚟㗎，但係咧我哋有啲暴力嘅開箱方法先。然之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咁樣，然之後跟住咧又咁樣。唔係啊，已經有我哋就整一個非常之得意嘅呢個中介龍嘅公仔翻嚟啦。個相機未爛嘅 OK， 我唔想撞啊個相機，等個中介龍。咁但係咧咁啊有一個咧咁大隻嘅中介龍公仔，冇記錯好似係60cm 長啊，咁啊有一個咁得意嘅公仔啊，咁咪就可以咧放喺家臣嗰個面前，然之後跟住咧一嘢懟埋佢，每次嚇親佢都得嘅喎。我哋試下先陣間。但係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咁得意嘅中介龍公仔啊，淘寶都幾多得意嘅嘢喎。雖然 Amazon 嗰個咧，我就覺得係更加正嘅，咁啊應該大家跟住落嚟啦，咁啊就會見到 Amazon 嗰個嘅嘢㗎啦。咁嗰個嘢咧，咁啊多幾日咧，我哋就會同大家咧咁啊去研究下嗰個咩嚟㗎啦。咁但係呢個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得意啦，中介龍公仔對翼拍唔拍得㗎？陣時對翼有啲肥啊，呢啲中介龍係肥版嘅嗰陣時，當初嗌咗比較得意啊嘛，試下整多啲係嘛。好，第二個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得意嘅嘢嚟嘅，咁啊用咗一個咧我最中意嘅盒啊，一個紫色嘅禮物盒咧，咁啊裝住佢咗去嘅，你見到一個禮盒裝啊，咁啊唔講咧，裏面都有人以為可能係香水嘅，咁但係咧我哋開完佢之後咧，就會發覺咧有啲非常之得意嘅嘢喺度啦，一個紫色嘅盒，同埋裏面都係紫色嘅，同你講咁樣看下裏面，全部都係紫色啊，好正啊！咁啊雖然呢嚿嘢咧就唔係紫色咁，但係紫色包裝袋咧就已經覺得係物超所值啦。咁但係咧，我哋首先第一個拎出嚟嘅就係有呢個泡泡紙，我哋一嚟有一粒，仲有幾粒，仲有多幾粒，仲有多幾粒。OK 啱啦。泡泡紙唔關事嘅其實，每次都未玩。咁但係咧，我哋今次咧就有呢個雷射裝嘅一個鑽石喺度啊！你見到呢個位置㗎，非常之正嘅一個靚嘅鑽石裝啊！咁啊，雖然咧我哋亦都可以咧就咁放佢喺度啊，咁但係亦都好似冇咩特別嘅，就係一個白色嘅盒喺呢個位置㗎。咁啊，白色嘅盒咧，咁啊裡面咧就係一個 LED 嘅燈組啊。咁我而家就可以嘅咁樣掹佢出嚟，呢度冇記錯就有個葉啦。咁咪掹完佢出嚟之後咧，咁我咧就可以着燈㗎，應該就可以望一望先。我哋應該可以咁樣擰一擰佢咁就得啦。得啦，哈哈，着緊燈啦。咁我咧就可以咧將呢個鑽石咧咁啊放上呢個燈座度，你會發覺咧係一個閃閃發光、非常之正嘅一樣嘢出嚟㗎。雖然咧我暫時咧都未揾到佢點樣咧，咁我可以定住喺紫色度。我覺得可能得嘅，咁不過我就唔嘥咁多時間落去啦。夜晚可以開着佢咧，擘大一個嘅呢個裝飾咧都係唔錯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咁樣咧咁啊放喺 studio 度啦。因為其實你見到啦，如果大家有睇過 tour 嘅話咧，嗰邊咧咁就係一個咧可以俾我哋擺裝飾品嘅地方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咧將呢個嘢咧放翻喺呢度嘅話，咁啊着住燈，唔知道個電開幾耐啊。咁但係咧夜晚咧都應該係幾靚嘅。咁啊同埋呢個中介龍咧，咁啊可以摺埋佢一齊咧，咁啊應該啱啱好嘅。呢就係超級肥嘅中介龍。咁啊第三樣嘢咧，咁啊其實 order 咗3樣嘢嘅啫，個箱裏面就冇嘢㗎。咁啊你冇睇落咧，佢係似一個
大信封一個公事包啦，但係裏面咧係啲非常非常之正嘅嘢嚟嘅，咁我哋就開嚟睇下咧佢係咩嚟先啦。咁啊似公事包啊係扁嘅，咁啊亦都咧咁啊有啲紙狀咁啊睇喺度㗎，睇下先。就係我哋訂咗翻嚟嘅一啲 paper model 啦，你就見到啊，我哋呢度咧訂翻嚟嘅就係一啲可以俾我哋咧當物品展示框做嘅一啲嘅裝飾啊，咁可以俾我哋黐喺牆上面嘅。咁啊，其實都有好多貼紙嘅，不過我哋就費事黐喺牆度，咁所以我哋就冇買啦。咁但係咧，我就買呢啲啊，品展示框裏面嘅一啲鑽石啦、鑽石島啦，同埋呢個咩啊金蘋果。即係咧有啲咩事嘅時候咧，咁我而家就喺緊個金蘋果掹落嚟，咁啊食兩食咧，咁啊當然咧都非常之好嘅。開嚟睇下裏面有啲咩先啊！會。淘寶真係好多搞嘢嘅嘢，咁但係咧，唔知我哋今次會唔會中伏咧？應該就冇啩，我就覺得睇下先，應該仲有一塊，呢塊都應該係嘅，係咪咧？睇下先，係啦。咁呢啲咧就其實係一啲紙板嘅模型啦，咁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嘅啦。細個咧做 VA 做視藝堂咧都應該學過呢啲咧，話整啲口出嚟，然之後跟住咧咪就可以剪佢出嚟啦，然之後黐好佢嘅。咁我依家咧就試下黐一個啦，我想試下黐下個金蘋果先，咁啊睇下會發生啲咩事先。呢個金蘋果睇下我哋黐出嚟咧，咁啊會係一個咩嘢嘅樣先。咁啊一陣間咧砌完之後咧，咁就俾大家睇一睇呢嚿咁嘅嘢啦。好啊，我哋搞掂啦，一個真正嘅 item frame 啊！雖然依家已經係差唔多成個鐘頭之後嘅事嚟㗎，但係咧，我哋撳咗添。嗱，個金蘋果咧就唔係 hold 得太實嘅，因為咧我就有啲懶嘅。其實本身咧佢就俾咗呢啲紙條我哋咧，你見到啊，咁啊應該喺呢度見到嘅。呢個鑽石咧佢就俾呢啲紙條我哋咧，咁啊黐晒呢啲邊嘅，咁啊你見到啊好多細嘅三角形啦，咁啊要不停咁接啦，然之後跟住又黐唔到啊，咁所以咧我就決定放棄佢啦。咁啊最後咧，咁我就剪晒呢啲嘢出嚟啦。其實原本呢啲咧應該係好似咧呢個鑽石咁咧黐喺呢個位置嚟，見到咧呢個係黐實咗嘅，但係俾我咧一嘢攞把鉸剪咧咁啊剪走咗佢啦。耶！呢個係懶型嘅做法，小朋友千祈唔好學啊！咁我哋 studio 咧就冇咩太過好嘅器材咯，就淨係得啲白膠漿啊，咁所以咧我就求其咁樣咧咁啊砌咗佢出嚟噶。咁但係咧我估佢應該乾咗之後咧都應該係可以咧咁啊撐到少少嘅，只要加上唔好失驚無神撲咗落喺呢個 item frame 度咧，咁就應該 OK 啦。咁但係咧整體嚟講咧，我哋黐落去咧都係一個幾正嘅嘢嚟嘅。我哋可以黐翻幾個，然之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放喺呢度啦，呢個位置。立咗個金蘋果嚟食，雖然個金蘋果已經俾我整到污糟晒，同埋你睇下呢度呢個位置，你見到全部都係紙碎啦、紙碎啦、紙碎啦，又係紙碎啦，全部都係紙碎啦。然之後跟住咧我就應該有排汁啊，同埋我嗰個紙陣喺邊喺度。呢嚿嘢咧最後咧係俾我用咗我嚟做壓實呢啲嘢嘅工具嚟嘅，即係我哋平時咧黐完白膠漿之後咧，我就咁樣按住佢，跟住咁樣一個好嗌救命嘅死人東東啊！咁但係咧我哋就同大家咧咁啊玩咗呢個淘寶嘅東東啊，咁啊Amazon 嗰個咧即係我哋喺 Amazon 訂嗰個一定好啲嘅。唉，淘寶啊，我哋下次都係唔好訂啊！淘寶都幾多得意嘅嘢喎。係啊，咁但係咧，我哋睇下有時間啦，或者如果佢哋上嚟有時間嘅話，捉住佢哋咧整埋呢個嘅鑽石啦，咁啊，同埋應該就係呢個嘅鑽石稿啊，有機會先啦。我就受夠啊，因為咧其實我就剪咗佢啦，然之後大家咧唔知見唔見到呢個位咧，其實裡面係空心嘅，原本咧係應該係實心嘅，但係最後咧我就懶地啦，咁啊將佢變咗做空心啊，我要撳翻晒佢呢個位置。啲白膠漿開始乾咧，咁我估佢就應該會硬翻，咁應該都會好啲嘅。雖然咧呢家又屈咗啦，我希望喺呢段片完嘅期間應該都唔會有事嘅。係啦，咁就係咁多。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咁啊開咗 Minecraft Week 裏面嘅一啲箱啊，咁啊雖然陸續有嚟啦，咁啊有呢個咁得意咧肥絲大隻嘅中介龍啦，我都唔知佢飛唔飛得起嘅，我成日都覺得佢飛唔起。望呢隻嘢肥到黐鬼線嘅，咁啊同埋咧我哋有呢個紙陣啦，唔係，其實呢個應該係一個水晶嘅裝飾嚟嘅，咁但係最後咧俾我哋變咗做一個紙陣啦，咁但係識發光嘅一個鑽石啦，咁啊最後咧就係呢個難砌到爆炸嘅 item frame 啊！我希望聽朝嚟嘅時候佢唔會跌咗落嚟啦，但係其實大家都見到呢度噶嘛，有啲白膠漿啦，我希望黐完佢之後就
就咩嘢都 OK 啦，咁就應該係咁多啦。咁啊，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咁啊記得喺下面留個 like 啦，咁啊同埋如果你想見到咧跟住落嚟我哋喺 Amazon 訂翻嚟嘅嘢嘅話咧，咁啊亦都喺下面留翻個 like 啦。咁就係咁多啦，我哋下一次翻到嚟咧就同大家咧喺呢個 Minecraft Week 度咧繼續同大家揾啲咧我哋未見過一啲 Minecraft 商品啊，或者咧 Minecraft 嘅一啲玩法啊。咁就係咁多啦，我哋下一次翻到嚟再見啦，拜拜。